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Joanne。今條影片會同屋企人返珠海玩3日2夜啊！喺睇呢條影片之前，請大家記住訂閱我嘅頻道 Joanne Wong。今次我揀咗住珠海人行洲際酒店，佢係位於香洲區情侶南路1號。睇返呢間酒店佢嘅外形呢，就好似一座迎風而上嘅帆，所以佢都成為咗珠海其中一個打卡嘅地標。打車一嚟到酒店就有職員幫我哋開車門攞行李，盡顯5星酒店嘅氣派。我自己本身呢，就已經有洲際優悅會 IHG Club 嘅 member， 我今次喺呢一間酒店呢，就 book 咗行政房間嘅，所以我就直接到佢哋35樓行政走廊樓層呢度 check in 啦。右上角嘅資料呢，就顯示行政走廊係包咗早餐、下午茶、evening cocktail， 連宵夜都包埋嘅。正常應該就要3點 check in 嘅，咁但係啦，我哋當日嘅房間已經準備好啦，所以就提早可以攞房啦。咁同埋喺上房之前呢，都影一影呢一個行政走廊咁靚嘅環境俾大家睇一睇啊！喺行政走廊嗰度飲下嘢打下卡，話咁快職員就已經幫我哋完成 check in 嘅手續，俾咗房卡鎖匙我哋啦。而家即刻上到嚟40樓。今次我哋住嘅房間係4023號房，而家做個 room tour。一入到嚟呢度有幅畫，而家入到嚟房間嘅位置啦。我哋今次咧 book 咗咧係一個行政嘅海景房啊，所以一入到嚟，哇，好靚啊！港珠澳大橋景嘅房間，超級靚。因為今次係屋企人嘅生日啊，所以咧酒店咧就幫我哋咧有個少少嘅佈置，睇下幾靚，有啲 balloon 同埋有2隻象。呢邊係書枱嘅位置啦，呢度有張大床，呢度仲有個 sofa， 電視就喺呢一度。不過嚟到呢度啦，應該如果要睇嘅都睇過海景啦，係咪？睇電視所以就擺埋喺一邊啦。呢一邊啊，呢邊有個 pantry 嘅位置啦，咁 pantry 呢度啦，啲嘢食當然啦就會收費啦。咁佢呢度就有幾個水果、咖啡機啦。呢度有好多飲品嘅，不過全部都要收費。但係我哋今次咧係買咗行政走廊服務喎，所以全時間都可以落去35樓行政走廊嗰度咧，就有嘢飲啊，有啲嘢食㗎啦。好，過嚟呢一邊。哇！呢一度有個衣帽間啊，所以個行李咧就幫我哋已經擺咗上嚟啦。呢度衣帽間，再過嚟呢邊，呢度就有塊全身鏡嘅。呢一度就係洗手間嘅位置。洗手間隔離呢度就有個企缸嘅位置啦。哇！俾大家感受下呢度個浴缸有幾大。喺度影相都得啊！後邊又係啦，哇，個 view 超級靚啊！呢間房咧差唔多有700尺咁大嘅，咁所以咧就係雙洗手盆嘅。哇，唔係隔離嗰一種喎，係兩邊嗰一種喎，超級大嘅洗手間。兜翻個圈出嚟。又到返個房間啦，再影一影呢間房嘅全景俾大家睇下。咁我就係2026年5月15至17號入住嘅，房價啦就係人民幣3092。呢間房真係好大啊！你睇下大到喺度打波都得啊，而望出去嘅景亦都係超級靚。喺房間休息咗一陣，我哋就即刻攞返去35樓嘅行政走廊啦，因為2點半呢度就會提供下午茶。影一影俾大家睇下下午茶有啲咩食物啦。下午茶啦，主要都係提供一啲輕食㗎啦，好似麵包啦、蛋糕、水果，仲有一款炸物。我本身都唔肚餓㗎，但係見到啲甜品咁靚，都忍唔住攞嚟試下。而家呢個係下午茶時間。
講嘢即刻斯文咗啊！頭先 check in 呢係冇客人㗎，而家嚟到下午茶時間都有少少客人，所以要斯文啲啦。一邊欣賞住個靚景，一邊嘆美食，開啟度假模式。食完下午茶，我哋就即刻返房換泳衣，準備落嚟游水啦。我今次嚟珠海選擇住呢一間酒店嘅其中一個原因，就係因為有呢一個咁靚嘅 Infinity Pool。睇下呢個 Infinity Pool 好靚啊！而家嚟到珠海洲際酒店呢個 Infinity Pool 游水啊！不過呢，因為呢幾日天氣唔係咁好啊，呢個係 outdoor 嘅泳池嚟㗎，所以呢，佢once一落雨啦，咁呢基本上呢，佢就話呢要 close 㗎啦。咁而家因為啲雨停咗，啦，所以佢就話呢可以俾我哋啦落水游一陣嘅。哇！即刻嚟打卡啦！哇！啲水好凍啊！嗱，嚟影俾大家睇，佢啲水深係1.2米嘅啫，所以唔使擔心，好淺水嘅。又再提下大家先，返嚟深圳嘅酒店，無論室內定係室外嘅游泳池，佢一定要你帶泳帽㗎。如果冇嘅話呢，佢就要你即場買㗎，所以大家記住帶定嚟啊！真係 super lucky 啊！而家冇落雨，所以呢可以呢喺呢度游一陣水啊！如果落嚟呢個酒店啦，冇得嚟呢度游水真係好可惜啊！我喺泳池嗰度游下水，打下卡，之後再去更衣室嗰度焗埋桑拿。話咁快就嚟到6至8點 Evening Cocktail 嘅時間啦，又嚟睇下夜晚究竟呢一度又有啲咩嘢食呢？除咗有麵包、蛋糕、水果之外，哇！夜晚竟然有2款粥啊，分別係白粥同埋海鮮粥。Evening Cocktail 嘅時段呢係會提供酒精飲品嘅，咁所以啦，當然就要襯返個芝士拼盤啦。佢嘅涼菜竟然有秋葵啊，真係好特別啊！另外啦，佢呢啲餐包啊，好好味㗎。雞腳湯、地瓜球、薯蓉、燴鴨、三文魚骨、炒飯、哇辣海鮮煲，仲有2個菜。呢一個啦，根本就係一個 mini buffet 啊，所以真係唔使再出去食晚飯都夠飽啊。Evening cocktail 時間，一杯 sparkling wine， 海鮮粥，再加個海鮮辣煲，超級正。6點至8點呢個時間。而家呢係 Evening Cocktail 嘅時間啊，係每晚嘅6點至8點。咁呢度就會提供酒類飲品，另外呢仲有嘢食啦。哇！但係呢一個行政走廊嗰啲嘢食呢係好豐富啊！佢竟然有海鮮粥啦、辣海鮮煲啊，仲有出邊有好多嘢食，真係好正啊！飲杯。試下辣唔辣先呢個？辣啊！有少少麻辣嗰種味。蟹黃。呢一個行政走廊嘅 Evening Cocktail 咧，一定可以食飽啊！又有蛋炒飯啦，又有白粥啦，又有海鮮粥呢一啲，而且仲有好多其他嘅嘢食。雞腳湯，真材實料。屋企人生日，所以酒店送咗呢個蛋糕仔，好細個嘅啫，一隻手掌咁大嘅 size 啦，好靚。喺酒店玩咗成日，終於捨得出嚟啦。我哋打車嚟到位於珠海市拱北口岸珠海輕軌站裏邊嘅來魅力口岸城。揀嚟呢個商場嘅原因，最主要就係因為近我哋嘅酒店，而且呢一個商場入邊啦，有我哋想玩嘅彈珠機。喺冇塞車嘅情況底下啦，喺我哋酒店打車真係唔使5分鐘就到。但係如果遇着塞車嘅話呢，有機會呢要坐成20幾分鐘㗎。呢個商場呢，就唔係一啲大嘅商場嚟嘅，咁同埋呢，佢淨係得2層嘅啫，而且呢，入邊嘅商鋪啦，我覺得8、9成啦，基本上全部都係食肆嚟㗎啦。先生嚟
就係為咗嚟呢個集兔星球玩彈珠啊！因為小朋友啦，之前喺深圳玩開啦，咁已經呢係有啲積分卡啊，所以佢都想呢嚟返呢一個品牌嘅彈珠機啊。集兔星球啦喺深圳呢係超級多分店㗎，但係我發現啦嚟到珠海呢，佢真係唔算好多，連最大嘅華發商都竟然都冇啊！小朋友玩彈珠機，我就可以安心咁樣喺個商場嗰度周圍行下啦。其實我最想係睇下個商場入邊有冇按摩店啊！成個商場基本上都係食嘢嘅地方，味千拉麵都有，下邊嗰層都係全部都係食嘢嘅，超級多茶飲店，茶里二世。喜茶、Come Tea、林里、More Yogurt、Coffee、澳豬公，勁啊！跟住呢邊全部都係快遞，跟住呢度有間 Miniso 咧，而家咧真係發展得好犀利啊！佢同好多大嘅品牌合作，出啲產品咧真係越嚟越靚啊！過個拱北就已經到澳門啦，唔過嘅話喺呢邊度買澳門手信都一樣。澳門官也街，我將呢一句説話咁樣同我屋企人講，跟住我屋企人就話：都冇去澳門，做乜要買澳門手信俾人呢？諗諗下又真係喎，不過都可以買俾自己食嘅。行咗好耐，終於見到有按摩店啦。但係呢間嗌嘟嘟呢，佢係呢想你買套票啊，做長期客戶嗰種㗎。我行到好攰啦，隨便坐下呢啲按摩椅按下都算啦。呢個商場呢就佔2層嘅，基本上呢全部都係食嘢嘅地方啦。咁所以啦，想揾個按摩嘅地方都揾唔到，唔緊要啦，坐按摩椅啦，按摩椅都 OK 嘅，都幾舒服。按咗大概35分鐘，30蚊人民幣到啦。按完按摩椅，我先發現原來隔離就已經係呢間按摩店啦。唔緊要，有機會我一定會再嚟幫襯下嘅。隔離原來都仲有一間啊，好似美容店咁，但係其實都有按摩嘅。珠海站往青茂口岸，但係我哋係因為打彈珠先嚟到呢個來魅力口岸城。好多人拖住啲行李，我哋就嚟到呢個網約車上客區嗰度等車返去酒店啦。好快啊，返去5分鐘都唔使就到啦。我哋房間呢係行政走廊房間啦，所以呢就包咗每日有2件免費清洗嘅衫嘅。之前嗰啲都有，不過未用過，今次第一次試下用先。洗2條牛仔褲，轉頭會有工作人員上嚟攞，或第2日就可以俾返嘅。今集講住咁多先，下一集會介紹埋第2同埋第3日嘅行程。我哋會去到北山大院、華發商都，仲有珠海環宇城。多謝大家收睇我呢條影片啊！記住要訂閱、like、share，仲可以留言俾我。我哋下條影片再見啦，拜拜。